但係我一 swing 上嚟行一步，咁嗰個懶惰嘅感覺就可以再加倍啦。8月9月有做過 crossover swing 㗎嘛 ，crossover 咁樣啦，跟住 swing 上嚟啦，呢個 OK 啦。但係呢個係單邊㗎嘛，我哋可以將佢連貫咗，就係我一 swing 上嚟行一步，咁嗰個懶惰嘅感覺就可以再加倍啦。呢個就好似你嘅呢個人。係啊，note 的咧，我嗱咁樣擺咗喺度啦，佢咪 swing 過嚟嘅。跟住咧，我 chest 唔特別喐啦，因為我轉到嚟呢度 ，suppose 我就要剎停啦，因為我係咁轉咧，再轉嘅話個重心會去咗後腳就唔 OK 啦。我 chest 定喺呢度，但係我隻手可以咁樣放一放鬆，再上翻嚟嘅。即係隻手係唔需要完全伸直嘅。好，解呢？嚇，我 try。見你個慵懶感就好。我係幾懶嘅，懶之王者啊！我係。有冇你咁 chill 先？都有喎。我覺得行好似容易啲。係咯。行嗰個剎停會少啲嘅。唔怪之。係啊，行個側邊望下。同隻腳腕仲係有少少想反開嘅，所以就幫我留意下嗰個內收用力啦。是的，這樣就 OK 啦。對，幾 chill 又做完，係啊。